精準焊接，喺狹窄環境下穿梭自如。呢個水務署研發嘅燒焊機械人智管焊，早前獲得第51屆日內瓦國際發明展評審團嘉許金獎。佢專為緊急水管維修而設計，可以喺管道內部進行焊接，大幅減少工人喺密閉空間作業嘅時間。智管焊呢，其實有三大優勢嘅。第一呢，就係佢係有非常之精準嘅。智管焊係配備呢個靈活嘅機械臂，可以模擬人手嘅操作。同時設有呢個遙控功能，精準程度去到1毫米嘅。以直徑1毫米嘅水管為例，如果人手需要接駁呢個水管，大概需要2小時，但係透過呢個機械臂呢，只需要一半嘅時間，能夠減少咗燒焊時候嘅火花啦、火光嘅情況，可以令到個作業更加安全。另外一個特點就係佢靈活操作。智管焊呢，其實係一個配備嘅履帶式嘅設計，佢可以行去呢個斜坡大概30度，而且面對住9曲13彎嘅水管呢，都好似如履平地咁樣，續焊能力超過5公里。減輕工作負擔嘅好幫手，仲有呢架名為智英用嘅無人機。呢個無人機咧就配備咗呢個全球定位系統啦、衛星導航，咁佢嘅準程度去到厘米級嘅，同埋佢有呢個熱成像鏡頭，都去配備咗一個攞水板嘅系統啦。佢可以喺水面飛到好低嘅時候，佢落一個採樣器，就攞1升嘅水上翻嚟，攞翻去實驗室度分析嘅。如果我哋以傳統我哋嗰個用船嚟到做攞水板咧，如果我哋真係想成個水塘攞咧，可能要大半個月啦。無人機嚟到做呢個攞大數據咧，就可以好快，可能1日2日。為咗保障設施安全，水務署亦都引入呢款綠足智慧犬。咁佢可以保護到我哋水務署嘅設施嘅一個自動巡檢機械狗嚟嘅。佢可以拍到一啲熱成像嘅照片咧，就幫我哋去巡檢嘅時候咧，譬如喺廠房有啲設備咧，睇下會唔會有一啲過熱嘅情況啊，或者會唔會有啲火種啊。如果佢偵測到呢啲異常嘅情況咧，就會將呢啲警告咧就係傳送翻去我哋嗰個控制室啦。咁另外一個設備咧就係一個氣體嘅探測器啦，探測到一啲氣體嘅異常啦。如果佢探測到個濃度咧超過咗我哋設嘅上限咧，佢就會有一個警報去幫助我哋做日常一啲巡檢嘅工作啦，咁減低我哋人手嘅負擔。